人有人講，鬼有鬼聽，依然係每晚人鬼共融嘅時候。由而家到凌晨1點 ，www.edmonton.com 好大個網，恐怖在線。好開播啦！咁今晚黑啦，喺個半小時嘅恐怖在線嘅節目裏邊呢，有位嘉賓嚟到現場嘅，咁但係由於呢就唔太方便出鏡啦，咁我覺得冇乜所謂嘅，即係出唔出鏡都即係噏住個嘉賓自己決定，因為可能有啲嘅身份問題啦，又或者牽涉到所講嘅嘢呢，都係有啲點樣講呢，係敏感性嘅一啲情況喺度啦，咁所以呢就冇問題嘅，只要唔出鏡。但係亦都講翻出整件事嘅內容啦。嗱，今晚呢位嘉賓朋友咧就喺應該話新加坡啦嚇，遠投新加坡啦，就翻嚟香港啦。咁啱咧喺呢個環境呢個時間裏邊咧，就話可以上嚟分享下佢嘅經歷啊咁樣啦。咁所以今晚亦都他會唔會其他新加坡聽眾咧都一齊喺度打個招呼啊！好啦，咁啊介紹下呢一位嘅聽眾朋友就叫做 Peter， 你好。你好。係啦，嗱 Peter 就唔出鏡，但係遞隻手出嚟啊！係啦，即係證明真係有人喺度啊！咁樣係咪先？好啦，咁嗱，今晚牽涉到阿 Peter 嗰單事件咧，都好複雜嘅，亦都對整個人生係有好大嘅影響啊，係咪都？少少啦，係嘛？都唔止少少噶啦，係咪都？對我呢10幾年已經變咗噶啦。咁係咯，喂！你諗下，一單嘢可以影響你10幾年嘅一件事喎，咁究竟係啲乜嘢咧？唔係淨係靈體咁簡單啊，係嘛都？唔止靈體，唔止啦，係啦，牽涉到嘅係降頭，哇！一去到降頭嘅，喂，先介紹下你自己本身先嗱，你其實係香港人嚟嘅，係啦，咁但係就因緣際會就過咗新加坡做嘢係嘛？係啦。咁而發生呢一單降頭事件嘅係喺邊度咧？喺香港啊定係新加坡嘅咧？喺新加坡嗰邊嘅，喺嗰邊。喂，但係咧嗱，我一路即係聽好多嘉賓咧或者所講嘅嘢咧，我比較少聽到新加坡呢啲古靈精怪事。嗱，你話靈異事件梗係有啦，我都去過新加坡啦。舊年啦，咁都同嗰啲朋友喺嗰邊一齊去過啲咩樟宜醫院啦，嗰啲地方啦，咁又海邊啊，咁都叫靈探過咁樣啦。相對少聽到話啲法科上邊嘅降頭嘢過新加坡。其實新加坡好多下嘅，係咩？不過就可能我哋少接觸到啫喎，真係。即係一定要去嗰啲地方，你先至會知道咯。如果你唔去嘅話咧，或者冇人講嘅話咧，你根本上以為真係好冇事。係啊，好文明嘅。唔係好文明啊，好開心啊，即係樂園咁樣咪聖淘沙幾開心。但係咧去到嗰啲地方，你就會 feel 到嘅。OK， 冇 feel 嘅人都會變咗有 feel 嘅。嗰啲係咩地方？你即係邊啲地方咧？你可以去嗰啲商場。商場？一入到個商場你就咁知道係有嘢㗎啦。乜嘢商場啊？邊度商場？普通嘅商場嗰啲Orchard Road 嗰啲唔係嘛？咁唔係，係偏啲偏啲嘅。會唔會係喺華人區嘅嗰啲咧？華人區嘅係咪啊？喺華人區嗰啲商場。華人區嘅商場係。咁即係點啊？係嗰啲鋪頭啊？你意思係？佢係嗰間鋪頭，但係佢整到成個商場都會有嗰種靈異，有感覺，你會有感覺。入到去你好唔自然嘅。即係你意思係開呢啲商場嘅人，佢哋就會養嗰啲嘢喺度咁啊？定係嗰個商場係租俾嗰啲人，但係嗰啲人係做嗰啲做啲生意，做呢啲生意嘅，就所以。整到成個商場都係好陰嘅。好多咩？喺我咁多年嚟講，我睇到有3間。3間啫。但係嗰3間已經係好犀利嘅，即係全新加坡嘅，即係總區喺集中地係就喺嗰度㗎啦。係咩？係啊。即係嗰啲係東南亞嘢，全部東南亞嘢嚟嘅。全部東南亞嘢嚇。泰國啦，大多數係咯，泰國嘢啫。泰國有少少係西藏咁相對好少啦。你話我哋香港嘅一個呢啲商場啊，都可能有3-4間啊，最少一個商場嘅最少3-4間。但係好多個商場。我都有去過啦，香港嗰啲我都有去過，但係冇新加坡嗰邊咁犀利。咁犀係咩？因為我入到去，你已經 feel 到，好似好唔舒服㗎嘛，好唔舒服嘅，即係你。打個 round 你就走噶啦。咁嗰啲商場多唔多人咧？我又見到好多人噶喎。冇，
好少，係係好啦。淨係食飯。咁我相信可能我同你所接觸到嘅商場唔係好一樣啦，即係你哋嗰啲可能真係有啲深入不毛嗰啲嗰類啦嚇，我冇機會去過啦，我淨係去啲旅遊區嗰啲啫，淨係都係。其實佢嗰啲都好多人去嘅，本地人好多係咯，本地人，咁全部本地人係咯，好多人噶嘛都係係咯。但係好多都知道係呢個商場係做呢啲嘢，佢哋就哦唔會點出聲。即係總之可能食完飯就走咁樣先。即係個就咁樣 lunch 啦 time 食完飯佢哋就走㗎啦。哦你叫佢 OK 再逗留或者係做乜嘢啊買嘢啊，佢哋或者行個係嘛 round 咁樣，嗯即係行街嗰啲冇嘅。喂，咁新加坡佢係咩師傅咧？即係都係星馬泰各類型師傅都有，定係有真係本土新加坡嘅嗰啲法師啊？新加坡佢大多數都係屬於本地嘅、即係都係本地嘅自己 local 法師嚟嘅。 local 自己嘅師傅嚟嘅。哦但係大多數都係學泰國法噶嘛，又係。講話泰式，嗯，但係其實唔係泰式。哦咁咪咩啊？係陰嘅嘢。哦，咁泰國都有陰嘢，咁其實任何地方都有陰嘢㗎，好似係嘛？我嗰陣時候唔知，我後尾先至知原來你去佢個壇嗰度，你去個鋪頭嗰度，佢係擺樽觀音，哦，佢係擺樽泰國嘅生吉仔，咩嚟㗎？係所謂叫泰國嘅財神啊。但係佢入邊嘅唔係真係財神，係鬼仔。咁所以即係點樣講啊？好難去界定啦嚇。表面嘅嘢就以為係可能係正路嘢，但係其實內裏嘅亦都有別有乾坤咁樣啦，係咪啊？咁唔出奇嘅。東南亞一帶都總之好多呢啲咁嘅事啦嚇。不過喺我嘅認知範圍咧，我覺得唔係咁接觸到新加坡太多嘢真嘅嚇，或者你哋 local 就知啦咁樣啦。好啦，喂，講翻你自己啦。咁今日上嚟咧，其實就有單嘢都好嚴重，就係你自己俾人落降頭啦。係啊，可唔可以簡單講點解會俾人落降頭，同埋幾時嘅事咧？10幾年前我係因為做生意，咁有人妒忌我哋。又係呢啲。係啦，咁跟住整我哋。好大生意啊？都唔係大生意啊，為咗即係為咗一個人咯。OK，係。可能嗰個係我亦都唔識佢嘅，可能佢嗰個係好有錢，但我唔識佢嘅，但係佢又知，我又唔知，佢就跟住為咗呢個人嚟整我。總之唔理咩原因啦嚇，總之就要同你有關嘅咁樣，就整你。係咩降頭咧？飛降同埋落鬼仔。我都聽過係落降頭嘅人咧，好多時咧都同時間有鬼仔控制嘅。一定有㗎，係啦，都會有㗎啦，即係等你有啲幻覺啊，一啲咁樣古靈精怪嘢啊，搞亂你嘅思維嘅。到最撚尾佢講，佢話唔單止係鬼仔喎，佢唔係落你降頭喎，佢係要攞你命。去到咁嚴重？係啊，為生意啫，唔使去到人命啊。我都係咁諗啊，點解會咁嚴重咧？咁嚴重啊！佢話冇㗎，係3樣嘢啫嘛。人要。嗰個人要落你降頭係3樣嘢嘅啫，一係錢，係啊，一係女人，係，一係妒忌，你就係第3個妒忌。咁嗱，你點知俾人落降頭啊？其實係嗰個感覺係點樣嘅？初我第一次人哋講我都唔信嘅，我就話你話係就係嘅啦咩？係咯，咁我就同我老婆翻工，嗰個禮拜日同佢翻工。咁我一想出門口嗰陣時候咧，我就突然間同佢講：唔好住，唔好住，好似有嘢啦。點樣有嘢法咧？好似有嘢要飛入嚟啦。我突然之間跟住成個趴低，口水鼻涕全部出晒嚟。係咁又話唔關我事㗎，人哋叫我嚟㗎咋，做好多嘢啊，要整死你啊！即係你聽到嘅聲音，我講出嚟。你自己講出嚟？我自己講出嚟，但我控制唔到。即係好似鬼上身咁樣，差唔多。有啲嘢講出嚟，話唔關我事，有人要整你嘅啫咁樣。係啦。咁嗰把聲係我自己本身把聲，真正俾人鬼上身嘅，其實唔係話咩聲嚟嘅，其實用翻自己把聲，用翻自己把聲嘅。咁當時你老婆喺隔離㗎？我老婆、我個女、我個仔、我工人。咁佢哋，我工人攞個聖水。
佢一拍落我嗰度，係行開啦，冇料到嘅，啲廢嘅呢啲。哦，即係你咁樣講，係啊，嚇淨係一嘢就揈開佢啦，定開佢㗎啦。咁係但係佢一走咗嘅時候咧，我啲口水鼻涕直然冇晒嘅。嚇我自己都覺得，喂，你喊你都冇可能咁快收晒啊！係啊，佢可以真係30秒之內、1分鐘之內全部乾晒。嚇，即係你醒咗嘅時候，係啦，冇事。哦咁跟住我再冇事。嗯咁我老婆咁 OK，再我哋翻工啦，係睇下點樣啦。係但係我出到一半嘅時候咧，我話又嚟啦，哦，我 feel 到佢又嚟啦咁嗰樣嘢係衝入身體嘅， ，feel 到嘅係直情係彈入嚟嘅。係一股氣咁樣嘅。係一股氣，真係一股氣，即係話如果一個氣流咁樣。如果俾人落呢啲所謂呢啲飛降嘅説話咧，係會有咁嘅情況㗎。嗰個飛降還飛降，啊佢依家係嗰隻鬼仔嗯，嚟主動嚟哦，喐你啦。咁你覺得係降頭嚟咗先咧，定係個鬼仔嚟咗先咧？飛降啊，鬼仔係，加攞命嘅嗰啲降頭嗰啲嘢。嗯，咁我嗰陣時候我都唔知點啊！我話嗯，黑社會我可以同佢講數，哦，但係鬼我唔識同佢講數。好啦，咁但係你點樣肯定嗰啲就係降頭？你即刻去揾師傅啊？我有打翻香港呢邊問，哦，叫我親戚去 check，係，佢哋話中咗，佢哋專登飛，即係搭車去南海，點解要去中國咁遠？哦，去南海觀音嗰度問，哦，點解會突然去呢個地方咧？因為好相信，唔係好靚，你冇得選擇，佢唔敢立亂再信人啊！唔係我知。咁你好多地方去問㗎，點解會問呢個觀音嘅？即係去到南海問呢個觀音。話晒大廟咯，哦，或者你可能即係正宗啲咯，哦，OK，正宗啲咯。係咁佢就去問，佢話係中咗飛降係，咁跟住我話中咗飛降，OK，我跟住去馬來西亞揾咗個師傅，嗯，佢話係西藏嘅，即係個落你降頭個係西藏師傅嚟㗎。唔係落我降頭嗰個係另外一個人，係我飛去有人介紹我，哦，去馬來西亞揾一個師傅去係解，係，點知呢度解，哦，佢夜晚就同佢嗯，講掂數，錢你可以照攞，命我一定攞緊佢嘅。嚇，即係錢都唔要咯喎！即係而家話，嗰個即叫嗰個師傅攞錢，哦，但係就你唔好理呢件事，即係佢一定要攞你命。係啦，咁即係佢錢都已經 cover 唔到佢啦。即係佢唔係淨係想攞錢咁佢係為簡單啖氣。我最撚尾我知道就係、嗯，原來呢件事佢呢個人就係為啖氣。咁你係咪真妒忌之後係？我冇得罪過佢，佢話哦唔係你得唔得罪，哦而係你俾人妒忌，人哋落你，係，即係正如你洗濕咗個頭，嗯。佢一定要攞你命。咁但係你諗翻轉頭，佢點樣落你降頭咧？嗱，有啲人又要當初佢嚟我嚇，鋪頭咧，我唔知嘅，佢又請我飲紅酒啊，哦，你直情知道係邊個㗎啦，係嘛？嗰陣時都有懷疑咯， OK，但係我唔即係嗯唔會話好肯定係咁，係但係佢請我飲紅酒，係，佢嚟到我鋪頭，嗯佢剝咗對鞋，哼，跟住喺度咁捽下咁樣，即係隻腳啊，我捉喺我你地喺我地氈。嚇，點解會咁肉酸嘅？我當初我都話：喂，大佬，你都係一個嚇，即係讀過書嘅人，係，喺人哋鋪頭你冇理由咁樣㗎。即係有啲唔禮貌同埋好似係啦肉酸咁即啦，係係嘛可能係個文化或者係即係佢哋有啲人話真係佢冇讀過書啫。佢係邊度人咧？新加坡人嚟哦，佢都係新加坡人嚟嘅嘅。 ，local 嘅人。好啦，你諗翻轉頭，佢又請你飲嘢咁樣，叫我飲嘢，嚇，又喺成日嚟我嗰度，係，一嚟親就傾幾句之後，跟住又剝鞋，即係總係咁樣嘅個動作，總係咁樣嘅。就剝鞋，當我中咗嘅時候，個師傅就講，佢係話：你個鋪頭已經俾人封咗啦，你個鋪頭已經俾人落咗嘢啦。因為咁樣，因為佢就係用呢啲嘢，唔覺意啲小動作，搽咗啲嘢喺佢自己嘅身嗰度，佢就捽咗落你塊個地嗰度，地氈嗰度。嚇咁樣，哦，先要封你個墳，嗯，
跟住再落你下邊個係降頭，係咁佢落你一隻就得噶啦，話一隻啫喎，哦，一隻就夠噶啦，一隻就黐第二隻、第二隻、第三哇！隻、第四即係好似隻、第五隻，曱甴咁樣嚇生係啦落去㗎係啦，啦，即係一陰哦，一陰，所有陰嘅就會去你嗰度。係啊嗱，大家要小心啦，即係話咧，有啲咩人嗱，當然飲嘢嗰啲大家有時都會知啦嚇，即係有啲人好避忌嘅。總之我要飲一啲就係完全係未開過嘅嚇，或者係我自己帶嚟嘅嘢啦嗰啲啦。啊咁有啲人會係咁樣講噶啦。但係你話除鞋咁樣捽啲嘢落嚟，哇！原來都有啲咁樣嘅法門嘅喎，可以啊有嘅嚇，啊，同埋我問佢，哦佢除咗呢樣嘢，仲有啲乜嘢咧？係佢喺泰國請咗個師傅哦，飛降俾你，嗯，飛啲嘢俾你。就係你頭先話入身個感覺，就係嗰個。呢個係另外一樣嘢，哦，另一樣再嘢。另外一樣嘢。哦哦哦啊，，係點樣？點樣飛落嚟啊？佢係念咯，嗯，啊，佢係念咯。我話我都唔哦係咩大人物啦，係你落大人物都得啦。如果係咁樣，佢係係咯，因為你個運氣咯，哦，佢先要坐低整低你個運氣，嗯封咗你個法，嗯，跟住再入你，係。咁跟住你就一路衰噶啦。咁你當時俾人落咗幾多年降頭？啊或者落應該咁講，你幾耐先知啊？我嗰陣時係6個月之後先知，都6個月，係啦，會唔會好遲啊？6個月都好遲遲咗啦。喎師傅係都已經好多師傅同我講遲咗啦，咁點解你會覺得6個月先至會 sense 到呢樣嘢咧？因為係真係唔覺嘅咩？但係你話一嘢飛落你，我唔信咯，你噼啪落我跟住我落地，真係唔信咯你都覺得古怪㗎。我跟住我真係唔信咯。你都唔信？係啊，直至我個工人，我跟住我個同事，我同我打工個同事，嚇佢又係一樣。係我跟住就話：，有咩事我保你，我就係呢句説話。邊個嘅工人？我跟住我個鋪頭，我係請嘅工人，係佢都中咗，哦，佢都中咗，佢都中咗。又關佢事，佢好慘，佢打工嘅啫喎。係啊，所以我同佢講嗰陣時候，我話我係老細，我一定要保嘅。佢中咗，佢有咩嘅跡象啊？或者佢點情況？佢仲大鑊過我咯，其實喂，咁好佢真係慘啫。佢真係佢嗰時候出嚟嗰陣時候，佢係乜嘢意識都冇咯，係佢係乜嘢意識都冇咯，佢係好驚咯，哦，佢淨係識揾我老婆，佢話驚有啲人會侵犯佢。好啦，咁你喺中咗降頭嘅時間啦，你話佢同時間都有鬼仔㗎，佢搞㗎。啊咁你屋企有啲咩靈異現象發生過？其一就係我同我個女、我老婆、我個仔4個一齊喺度睇電視。嗯，咁突然之間，我個女就走埋跳咗嚟我嗰度。係佢話咩事啊？阿爸，你唔見到一個男人走過咩？話唔係話大佬，哦大家都喺前邊啫嘛。哦佢話你唔見咩？有個 uncle 走過啊。哦，嗰陣時候我個女係幾多歲咧？係幾歲2歲。 2歲就識講，係啊，咁犀利？佢已經同我講。 2歲識講 uncle？佢話，因為我新加坡嗰邊佢哋已經抄 K，佢哋已經開始哦，即係有少少 OK 語言哦嗰啲咁樣 OK uncle、auntie 嗰啲，佢哋全部都已經係 OK 嘅。係係佢話有個 uncle 咁行過哦，但係係咩嚟㗎？唔知喎唔知哦，但係冇理由會有一個我即係好似冇理由有一個唔識嘅人啦。嗯咁到時嗰陣時候，我同我老婆都已經係有即係有個默契啊。嗯唔好講，哦唔好出聲，當係冇件事啊。第二日我哋揾師傅問下咩事係啊。咁師傅點樣講咧？師傅話：你都中咗，你屋企都好多嗯，啊。有幾多咧？當時有冇屋企佢同我講有500隻， 500隻？係我話裝唔裝到啊？係咯，裝唔裝到啊？你好大間屋嘅，不過可能新加坡好大間屋嘅，真係嗰啲普遍都大嘅呢個嗰啲組屋係啦都有千幾尺。係啦，咁但係佢話佢唔係真係一隻隻咯，係其實嗰啖氣咯，即係嗰團氣啫。嗰團氣嘅。哦，咁同埋你養嗰只狗，你睇下嗰只狗嗯，喐都唔敢喐，哦，佢佢都見到成扎人喺度，佢仲邊敢喐啫？哦，你喐嗰陣時候，只狗都驚。喂，咁如果500個就唔止淨係阿叔叔出現噶咯喎？如果咁講，呢個其中之一個係咯嚟㗎咋，其中之一個嚟嘅。佢話你一中就全部會中㗎啦，即係你間屋會招陰㗎啦。
嘢音入嚟㗎啦。就算唔關你事嘅都好，出邊外來嘅佢都會入嚟嘅。啊，咁梗係咯，開緊 party 咁樣呢個嘅哇，因為佢樣係一音全部都會入㗎嘛。咁你又見到啲咩咧？你自己又我係瞓唔到，同埋突然之間有時坐喺度同我老婆講，係我想跳樓。哦，試過咁樣，試過我想跳樓。我唔知做乜嘢，我想跳樓。有冇真係行出去某啲位置想跳落去嘅情況？想有個感覺就係想打爛個觀音。哦，想打爛個觀音。嗯同埋我師傅同我清嗰陣時候，係佢就好似好近。我同你個距離咁近咧。我個窗，我瞓覺，我張床喺度，個窗口就喺側邊，即係同你個距離咁近啫。我哋見住嗰個雷，閃電，拍落嚟，爭啲劈中㗎啦。唔係爭啲，直情喺我個窗口，係咁閃，係咁閃。跟住就2點半到3點啊。我同我老婆都醒咗㗎啦。咁犀利，佢都知。我話好似有問題。佢話係啊。我話係咪師傅鬥緊？佢話唔好理，瞓覺。師傅鬥緊，你知鬥緊法？鬥緊法。即係已經當時有師傅幫你就處理當中㗎啦。係啦，我師傅話鬥法係有㗎。咁會出現個雷喎，大佬咁嚴重？係啊，佢話跟住我問翻我師傅，佢話大佬1點鐘鬥到3點鐘，我眼瞓，你唔眼瞓，我眼瞓。我揾5雷轟佢。真係嗰啲5雷，但係你嗰啲雷係天然現象嚟嘅喎，咁你都 call 到個天然現象個雷出嚟啊？係啊，咁犀利。因為嗰陣時係有3個泰國和尚喺度放緊嘢。嗰3個泰國和尚係放緊你嘢，即係落你降頭嘅嘢。係啦。哇！咁我師傅就喺嗰度就即時解㗎。即時解嘅。哇！我而家即係想像翻個畫面，好似即係曹達華嗰啲咁樣。我同我老婆都話：係咪做緊戲啊？好似做戲咁樣。佢話：我同好多人講，好多人都話：你去揾電視台拍咗佢啦，係啊，拍戲都拍到喎，真係喎，你嗰啲真係真實嘅喎，睇住嘅喎。咁係啊，但係冇人信咯。嗱，我哋都真係要消化啊！講真。即係大家嗱，當然啦，可能今晚 Peter 有啲嘢佢未必會完全講晒出嚟，因為始終都仲有啲嘅避忌啦或者件事咁樣啦，或者你真係有啲咩原因未講晒出嚟，我覺得係可以係保留嘅，因為你呢個自己嘅私隱問題啦，仲有啲問題啦。咁但係即係點解你話去到一個人要落降頭置你於死地嘅咧？佢咁嚴重咧？嗱，呢個就等你自己埋藏於心底算啦嚇。總之我哋知道一單咁嘅嘢發生，係啦咁樣。咁一陣嗱，我唔知會唔會有啲新加坡朋友啦嚇，咁而家今日都好似好多嚟自新加坡嘅咁樣啦，回應下有冇啲咩地方你都會覺得有啲唔舒服嘅，或者嗰啲氣場唔好嘅接觸過嗰邊嘅師傅嘅，咁可以打嚟分享下啦。同埋牽涉降頭嘅亦都可以嘅，陣間。因為我師傅同我清嘅陣時候，佢睇過我鋪頭嗰個商場，佢叫我你呢個位唔好去。我話點解？佢話呢個位好多人養咗嘢。又唔帶走，就咁掉咗喺度。唔係咁香港有嘅，我哋有時都知道啲香港好多嘅樓上鋪嗰啲商場咧，亦都好多泰國店啊嗰啲咁樣咧，有啲人都感覺唔好㗎，因為佢哋真係有嗰啲嘢喺度㗎嘛。但係佢哋真係養咗好多嘢喺度㗎嘛。但係我問過我有幾個朋友，佢都話見過啦，踎咗喺嗰度嘛，唔敢面對你嘛。咁。我師傅就同我講句話，你最好唔好行啦。OK，其實係真正嚟講係唔好行。佢話你行咗你就會招到陰，係嘛？就算你一個好正常運氣好嘅人，你行呢啲地方你都會有少少黐到。如果你唔好運嘅，更加跟你啦。OK，佢話你寧願兜路啦，兜路行啊嘛，兜路行啦，行啲人多嘅地方。唔好以為捷徑上條樓梯就快，就係嗰條樓梯就可能咁樣靚嘢，就係中啦。好啦，咁今晚會牽涉下講下呢啲降頭上面嘅嘢啦。咁同埋一陣間呢，會喺收費時段嘅前後呢，一陣間都有
一啲嘅資料啊，咁啱就Frankie 啦嚇，即係都係講啲泰國嘢啦嚇。咁啊俾咗幾張相我，呢幾張相咧就係成日都講㗎啦，就話喺泰國嗰啲比較偏遠少少啦。譬如佢今次有幾張相關於嚟自清邁啦，直情佢收到翻嚟嗰啲人係點樣攞嗰啲 BB 屍體，即係所謂碌角啊，係啦，一陣間有幾張相希望大家食晒宵夜先啦嚇。OK， 未食嘅而家好趁住呢半個鐘頭食咗先。如果睇完之後你嘔啊、你屙啊、你有咩反應嘅説話咧，唔好賴我。OK 我先至聲明先嚇。好，翻嚟歡迎你嘅電話988449989。逢星期一至五晚上11點半到凌晨1點，恐怖在線。好，嚟到今晚嘅收費時段，依然有嚟自新加坡嘅聽眾朋友Peter 喺度啦。喂，要提一提先，因為頭先都睇到一個宣傳片段咧，就係阿 Chris 易經塔羅斯嚟緊呢都有一個嘅 talk show 啦，漫遊古文明嗱。其實咧，恭喜晒 Chris 因為佢呢一個talk show 咧已經係賣晒飛㗎啦。咁但係點解會仲睇到呢一個宣傳嘅片段咧？因為仲有好多朋友話：哎呀，點算啦？睇唔到啊咁樣。唔緊要嗱，聽晚黑咧，我哋就會公佈一個方法俾大家，就算喺現場以外都會睇到佢呢一個 talk show 嘅，係啦。咁聽晚就會公佈啦。咁但係仲要大家有一個日子要留意啊，除咗 Chris 呢一個嘅 talk show 之外啦，嚟緊 Halloween 10月31號，亦都係本人嘅第一次，係啦。見阿卓飛又搞 show 啦，阿 Chris 又搞 show 啦，咁啱就有一個咁樣嘅機會啦嚇，喺好多朋友嘅支持底下呢，咁我嚟緊自己都會搞一個類似 talk show 加個網聚啦，因為今年都好似冇一個搞一個網聚嘅機會啦，喺5月份，咁所以嚟緊呢，喺10月31號，你當係一個網聚啦 ，Halloween 嘅網聚就喺九龍灣嘅九展 Music Zone 呢個地方呢，就會有一個開心 party，咁一齊會睇下片啊，亦都有啲嘉賓嚟傾下偈啊，唱下歌啊咁樣啦嚇，咁仲有可能有啲抽下獎啊、玩下遊戲啊各樣嘢。仲要最大嘅一個目的咧，就係裏邊我哋門券收入某部分咧就係做善事嘅，就會捐俾泰國嘅義德善堂㗎。希望大家到時會支持，仲有啲好靚嘅 T-shirt 會賣嘅。咁過幾日咧就會成件事嘅資料內容咧會同大家公佈啦。希望大家 mark 住呢個日子，同埋真係要嚟支持啦嚇。我仲見到一位朋友嘅 Alex 啊，佢問啊，佢話究竟佢自己頭先有冇講過大角咀啊？佢一路喺 chat room 講嗱，不妨你聽翻重溫好嘛 ，Alex。好啦，唔好討論大角咀定係屯門住啊，聽個電話先嚇。嗱，本來有阿 Frankie 出現嘅，但係佢話想早講咗先喎。阿 Yoyo 係咪？係啊 ，Hello Alan。喂，仲有嘉賓阿 Peter。係。Hello 你好 Peter。好啦，同你講咗先繼續去翻阿 Frankie 嘅資料啦。點啊？有咩分享下？好耐冇打過上嚟交貨，咁要交下貨嘛。好啊。係我等到瞓着咗頭先，唔好意思啊。兩個 call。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冇啊，早前咧有兩兄弟咁都係死得好唔係咁多檔嘅。咁喺舊年咧係啦，咁舊年咧就哥哥死，咁哥哥死之前咧就同太太咧有啲爭執，咁咧個太太就鬧離婚就要，咁點不知咧個哥哥咧就去唔知邊啲地方就唔信，又亦都唔請咗個佛牌。咁咧跟住其實佢個哥哥喺舊年未正式死之前咧，就已經死咗2次，死唔去噶啦。咁跟住咧，佢就第3次咧，佢哥哥做車房嘅，咁報紙都有賣嘅。咁咧就喺車房度攞條大麻繩咧，喺個車房度吊頸死嘅。咦，好似有啲印象喎。係啦，報紙有賣嘅。咁跟住咧，因為個細佬咧就同個哥咧感情好好嘅。咁個細佬之後咧就去翻差館嗰度咧，就去攞翻啲遺物啊。咁但係個差人就問佢有條大麻繩，你攞唔攞啊？咁個細佬話攞，我攞嚟留念啊咁樣。
係啊，咁啊跟住嗱啲佛牌攞埋翻去啦，大麻繩又攞埋翻去啦。咁翻到去咧，因為個細佬咧就同我自己個細佬咧，即係嗰個細佬當事人嗰個細佬咧，同我細佬就好熟嘅。係。咁就同我細佬講，咪就係呢個佛牌咯，搞死咗我哥咯咁。我睇下佢有幾勁咁樣。咪點解個佛牌會搞死佢個哥咧？咁佢就係話個佛牌佢個哥戴咗之後呢，咁就有睇過佢自己個，即係佢個哥個 Facebook 嗰度呢，就有自己寫 blog 嘅，但係就唔公開嘅。咁跟住呢，就話成日有人叫佢死，有人叫佢自殺。就成日聽到有第二啲聲音。但係佢就係話，其實佢哥都有懷疑戴咗個佛牌之後呢，先至係咁嘅啫。咁但係呢，佢就好即係好想個老婆翻返嚟，所以就冇擺低個佛牌，仍然有戴住。咁跟住後來佢個細佬呢，喺個 blog 度開單佢阿哥個 blog 嗰度睇翻，先至知道原來佢阿哥一早已經知，只不過係唔想擺低個佛牌，因為佢老婆都仲仍然未翻去佢身邊。咁呢個佛牌係幫佢兩個處入翻咁樣㗎個感情上嗰啲啊？佢嗰陣時請就話係請和合嘅。咁好啦，咁細佬嗰筆呢，咁我講埋先。咁佢呢，就去咗攞翻條吊頸嗰條繩啦，嗰條大麻繩啦，跟住攞埋佛牌。咁啊同我細佬講啦，就係呢個佛牌啦，我睇佢有幾堅咁樣。咁跟住我細佬就話你唔好戴啦咁樣。佢話唔啊，我哥留翻嘅，我戴，我睇佢有係咪真係咁勁攞到命咁樣。咁跟住呢，就喺今年就早2個月就喺大埔道炒車死咗嘅。報紙都有賣嘅，兩個男仔，但係嗰一個司機，一個就係嗰個細佬咯。兩個都死咗嘅。係啦，兩個死咗，其中就係細佬咯。哇！點解要鬥氣咧？呢啲嘢係啊，跟住後來咧，咁因為我細佬結婚咧，呢個即係當事人呢個細佬咧，都有份做兄弟嘅。咁佢成班兄弟咧就話，不如幫佢做少少嘢啦，咁樣等佢孤兒寡婦喺度咁樣。咁跟住就夾錢啦，幫佢做少少嘢之餘咧，仲會幫佢，即係佢老婆就話唔想擺低佢啲嘢喺度啦，拎翻走啦。咁跟住就叫我細佬聽下有冇辦法攞翻個佛牌啊，攞翻啲嘢走啊咁樣，跟住拎走咗佢啦咁樣。咁我就帶咗佢，即係呢班人去咗我自己個師傅度。咁我師傅就話呢一個唔係普通嘅和合牌嚟嘅喎，唔係你哋所講嘅和合牌嚟嘅喎，呢個係好陰嘅牌嚟嘅喎，七墓土嘅牌嚟嘅喎。即係全部嗰啲可能嘅有屍體嘅泥嘅係嘛，骸骨嗰啲咁嘅，係啦，有7個墳墓，嗰7個墳墓係裝屍體嘅，亦都有骸骨嘅，有頭髮啊，有剩嘅，7個墓唔同嘅墓嚟攞嘅泥土，攞嘅骸骨，攞嘅屍體嘅嘢咯，嚟做呢個牌嘅咯。你有冇見過啊？你有見過㗎嘛？我有啊，我有。咩樣㗎？咁有冇一個法相嘅呢個牌？睇下我下次，不如我過幾日影俾你睇啊！哇！你唔好影俾我。唔係啊，我師傅已經收起咗㗎啦，擺咗落個缸度㗎啦。不過係啊，不過影俾你睇，你我想睇，因為我望一望，冇認真咁望啊。嗱，不如咁啦，你 po 上個 Facebook 算啦，好嘛？你 po 上個 Facebook，你 share 出嚟啊，好嘛？因為我打冷震啊，睇到。睇一下就我都係 ，OK，係咯，咁同埋我都好認同你講嘅，即係唔好話隨便唔信啊，話隨便請啊，或者隨便攞翻嚟帶啊，或者隨便去買啊，或者點樣呢啲方法都係唔好咯。咁梗係啦，唔係仲要我覺得嗱，其實即係雖然細佬都已經離開咗啦嚇，咁但係我始終覺得呢啲嘢唔好鬥氣咯，係嘛？你哥哥都咁樣情況啦，咁你係咯，係嘛？都唔好係咯，你咪送走佢咪算咯。仲有佢又唔係信嘅，佢就可能真係話佢唔係信㗎，佢唔信㗎，佢細佬，佢真係學你話齋，真係鬥氣。喂，有幾勁啊？唔係我意思送走佢算啊，唔係話信唔信佢啊。唔係佢，我意思係佢細佬唔係信呢啲嘢嘅，本來。真係鬥氣嘅，學你話齋。咁咪都唔好咯，係咪？係啦，所以就命都冇咗咯。即係你話啱啱得咁巧又好，你話乜都好啦。係。即係又會，即係1年前阿哥走咗，跟住到1年後，咁變咗即係唔係啊，12月咋佢哥走。都唔夠1年。係啊，即係1年裏邊2兄弟死晒，佢媽媽得2兄弟嘅咋。
喂，仲要即係佢哥哥嗰條吊頸繩都亦都唔應該攞翻屋企嘅，其實都係。係啊，你知唔知嗰條大麻繩幾大條啊？嚇死我啊！佢攞出嚟。嗯。即係佢老婆就拎走晒，叫佢啲班兄弟攞走晒，咁啊跟住帶埋上去師傅度話化咗佢啦。咁師傅跟住都話條大麻繩我就唔會幫你做嘢㗎啦。條大麻繩呢，你睇下你即係個細佬大殮嗰日呢，火化嗰日呢，燒埋佢啦。哇幾得人驚啊！嗰條大麻繩又粗喎。點會可以帶到周圍行㗎？真係佢仲話攞嚟做留念。唉，想像唔到啊！真係。係啊，不過佢媽媽就好可憐咯。當然啦，一年唔夠兩兄弟，得兩個仔，兩個仔都過咗身。再一次即係大家即係買呢啲所謂聖物請翻嚟嘅時候，真係要小心啊！唔該，咁多位係嘛？係啊，同埋真係唔好人哋話係乜你就信係乜，真係嘅，因為你都唔知。你要知道嗰樣嘢嗰啲來歷係點樣啊嘛？其實啱唔啱啊？咁樣啦。係咯，係去嗰啲鋪頭度買嘅啫。亦都希望嗰啲即係商人俾翻少少良心出嚟咯，我真係覺得咁係咪先？係嘛？係咯。好啦，喂，多謝你嘅分享。好啦，唔阻你瞓覺啦。好，拜拜，拜拜。係咧，你都好識泰國嘢㗎，阿 Peter 啊。係。你喺泰國有冇接觸呢啲嘢？去到咁陰嘅嘢，實有啊？佛牌嚟講有，一定有，我都聽過有嘅。更陰嘅都有，攞埋啲器官嗰啲都有。有。係咪啊？但係我攞上手唔夠一個月，我師傅就係嘛？泰國嗰邊個師傅就一定攞走㗎啦，唔俾你掂啊！咁樣唔俾我掂，同埋佢話俾我聽，好多每一個佛牌有每一個咒語，你搞唔掂佢嘅話咧，你自己會有事。咪同埋如果你話即係要和合嘅説話，係咪要去到咁陰嘅嘢咧？都唔使㗎係嘛？唔需要。係咯，和合啫。和合嚟講，其實你攞樽嗰啲泰國嘅佛牌，普通嘅佛牌都其實都可以。即係你話有啲可能叫做即係最簡單啦嚇，其實嗰啲人話屍油都已經夠㗎啦，咁樣。屍油即係係咪咁講啦？係啊，講係咁講啦。你唔使話去到哇，即係7塊土地、7個墳墓嗰啲，去到咁嚴重就唔使㗎。講到咁樣嚟講咧，喺我哋心目中，人哋就話呢啲係真係攞嚟放降頭啊，係有嘢嘅。OK，好啦，咁啊，對泰國嘢大家即係都會好想知多啲啦。嗱，頭先咧喺恐怖多點嘅前 part 裏邊咧就講咗啦嚇，就話 Frankie 知道咧就喺清邁啊都有啲人咧就喺醫院啦，咁唔知其實我諗係偷運出嚟嘅啫，因為都唔俾㗎啦，泰國已經係嚇。係一早唔俾㗎啦。係一早唔俾啦，不過山高皇帝遠啱唔啱啊？咁總有人會做啲嘢㗎啦。好啦，頭先嗰張相見到嗰個 BB 啦嚇，哇咁啊，我就問咗阿 Frankie 呢個問題，究竟係堅定流嘅咧？咁樣堅做咩㗎？真㗎係嘛？堅㗎嗱，從佢哋口中就堅嘅嗱，我就係唔喺現場啦，我都唔喺現場啦。咁佢就即係發咗啲相，喂呢家有一個 BB 咁樣出嚟，我哋先整屍油啊跟住後邊咧就抹個即係點講啊？點樣拆個頭啊？點樣拆啲皮啊？再賣啊？即係再將佢風乾咗，咁啊屍油係一筆可以賣出嘅錢啦。咁個 BB 仔肝亦都係一筆我哋所講嘅碌角啦、人胎啦嚇。亦人仔啊，其實呢個已經係咁啊，人仔又點樣搣咗個皮佢整成乾屍啦，咁樣再賣咁樣咯。咁所以即係嗱，我自己做都係做佛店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因為呢個位已經其實唔係關於佛店嘅嘢，唔係關於降頭嘅嘢，係關於我賣緊一啲人體嘅肢解嘢。係咯。咁所以其實我點解會轉發俾你睇？因為我都覺得呢幾年係好多呢啲經典嘢嘅嚇，即係好多人為生意去做呢樣嘢，咁啊未必真係攞到原來唔係師傅嘅嘢嚟嘅。原來唔係。即係話你意思，當然個 BB 係真嘅，但係係咪真係有師傅去開光加持過啊？呢個就未必啦。啱啱咁講係咪？嗱，佢就取巧一個遊戲，即係話當你做完之後咧，佢做完晒所有嘢啦，其實唔係個師傅拆骨炸嘅喎，咁啊跟住就攞咗去俾阿師傅，你幫我念念經啦。係嚇，咁但係你買緊嘅嘢，其實我哋可能嗱，實質都講埋啦嚇，即係佢個攞貨價可能10萬匹咁樣嚇，
咁可能有8萬匹係拆骨煎皮嗰個人嘅，有2萬匹咧就係個師傅你念下經啦，開下光啦咁樣。咁我唔係話要踢穿呢件事，但係我只係覺得，因為以前我哋去所認知一件真嘅嘢，係個師傅可能佢打坐嘅時候禪定，有啲冤魂去揾佢，而帶佢去揾一啲即係嗰個事主嘅事。或者一啲骨灰嘅嘢，咁就並唔係話，我呢間醫院有一個 BB 死咗啊，我就即刻攞嚟喺個山邊度炸啦，炸完之後就點樣剝皮拆骨，跟住呢度賣3000，嗰度賣1萬咁樣，係啦，跟住再俾你想邊佢後邊有一句補俾我自己都覺得唔舒服嘅，你想邊一個師傅念經，你話俾我聽，我就攞過去影相，係啦，就係咁咯。咁 OK， 即係話嗰個程序調轉咗啦，咁亦都可能個冤魂係唔想俾呢個師傅去控制住噶嘛，係咪？其實係一定拜得唔好嘅，即係如果攞呢一樣嘢翻嚟，一定係唔會拜得好，因為大家都係取意去買嘢，先買咗呢嚿嘢翻嚟，跟住我俾個師傅念下經，即係等於我揾罐可樂，個師傅念完經之後，你供罐可樂係咪有靈魂咧？咁就唔係嗰樣嘢咯。喂，咁但係唔係話泰國已經禁咗呢啲嘢噶啦咩？即係已經唔俾攞呢啲小朋友出嚟噶啦嘛，基本上係唔得噶啦嘛。但係你諗下嘅清邁係都算旅遊區啦呢幾年，咁其實大學生都係揾緊2萬匹一個月，咁可能我執呢隻嘢已經賣咗10萬匹啦。咁係嘅。係啊，所以呢個都睇完之後，那邊廂就當然覺得核突啦。第二樣嘢就覺得其實可能即係都借呢個節目都話其實呢一樣嘢其實都唔係真係。只要冇買家就唔會有人做呢件事。係啱啊。係啊，即係我唔係話你哋冇買啊，成啊咁樣，即係只不過覺得如果要買要好認清楚呢件事。呢件事係咪真嘅咧？個 BB 係真，屍油都係真。但係個開光嘅過程，個師傅買家個信譽好緊要。究竟其實就算真到啦，呢家因為我哋都好少玩呢啲我哋叫怨靈嘅嘢啦。係啦。好明白，總之大家知道啦，即係市場上都仲有呢啲嘢咁，但係究竟係咪真係可以幫到你做某啲嘢咧？咁你自己小心啦，咁樣啦，係咪？講開泰國嘢嗱，我哋要預告一下啦。嚟緊11月11號至15號，我哋今年第一團嘅祈福團就真係要出發啦，係咪？係啊，喺度都講聲唔好意思先，因為縮到去1年1團，但係我哋希望做得1年1團裏邊會精啲啦。係啦，係啦，就係咁啦。好啦，都係水燈節啦。11月14號水燈。冇錯。咁我哋呢個團就加埋水燈嘅一個祈福啦。我諗你下個禮拜真係要揾日上嚟講清楚究竟我哋呢個行程啦，好冇？我會翻嚟㗎啦。係咯。係啦。OK。翻嚟㗎啦。咁大家因為好多人已經問啦，咁所以大家 book 定呢個日子11月11至15號。OK。冇錯，下個禮拜會話俾大家知大概有啲咩師傅，我哋做咩法事，好唔好？等你翻嚟再上嚟傾。OK，唔該 Frankie。OK，好。好，拜拜。拜拜。係啦，咁就睇到啦，大家都話好陰質啊，好可憐啊，好多過恐怖，其實都真係，係咪？你諗下一個咁樣嘅 BB，佢根本就未必想俾個師傅咁樣控嘅，即係嗰個靈啊，係咪？咁你攞咗翻屋企嘅，咁你覺得你會點啊？其實係咪？即係泰國有多就係話佢個怨靈或者嗰個冇人冇物嘅靈體，佢係有啲願意真係俾個高僧去處理嘅。咁我聽過呢啲嘅，即係佢自己想揾個高僧添，有啲係咁樣，即係等佢可以係快啲去超升啊咁樣嚇，去幫人呢個就有。但係而家係成件事係本末倒置咗，就咁樣控住咗個靈體。咁你諗下嗰個情況會出現啲咩嘅嚇？惡果啦嚇，呢啲嘢咁樣啦。好啦，喂，時間就唔係好多啦。咁啊，趁阿 Peter 仲喺度啦。喂，如果下次有機會再去新加坡嘅説話，你覺得我哋可以去邊度靈探咧？有冇咩地方提供啊？靈探啊？係咯，你知唔知仲有啲咩地方好去咁樣？嗰邊有冇聽到啲咩？人哋有帶我去過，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人哋帶我去㗎啦，但係我唔知道嗰度係咩名。但係嗰度係警察學校嗰邊嚟嘅。係。嗰邊係住晒嗰啲即係佢嗰啲官嗰啲人啦。但係嗰啲官嗰啲人聽佢哋講話係斬，即係判死刑嘅嗰啲人。就喺個地方，佢哋喺嗰度住嘅，係咪啊？同埋佢大多數本地人唔會嗰度住嘅，係鬼佬先至喺嗰邊住嘅。即係其實靚啲嘅高尚住宅區嚟㗎，知唔知啊？咩名啊？記唔記得嗰度叫咩名？嗰區叫咩名？嗰區啊 Marymount 嗰邊咯。Marymount 嗰邊咯。係。佢嗰邊係我行過咁多次，一到夜晚嗰陣時候就我
知嘅，係咩？就嚟料㗎啦咁啊？睇到㗎，係咩？睇到㗎，真係。哦，即係真係怨靈啦。因為我當初我師傅同我捉雞嘅時候，咁啱架車經過係嗰條路咧，我即係會見到有啲阿婆企喺度啊，有啲人企喺度啊，佢今日全部兩邊都係樹林嚟嘅。哦，你見唔到有燈光好少嘅就算你個車開着個車頭燈都好啊，都照唔到嘅，都一定要開大。哦，開細嘅咧一定睇唔到。哇！同埋有好多蝙蝠啊咁樣。哇！咁恐怖？係啊。哦，即係山區嚟㗎咯喎，都算係。森林區咯喎。但係一段嘅啫喎。呢段一過咗之後咧，佢又好。係咩？就唔同㗎啦。大街嚟㗎啦。好光。好啊，下次有機會啊。本來我其實應該呢幾日喺新加坡嘅，本來。呢幾日。本來啊，因為就係會過去環球影城，又係拍嗰個嘅佢哋嘅鬼屋喎，每年一度嘅 Halloween 嘅。咁啊點知因為寨卡病毒啦，咁香港發出呢個黃色警示，咁我哋就冇得去啦。咁所以就今年就過唔到去拍嘢啦，咁咯。下次啦，下次過嚟揾你啦。好啊，好啊，好嘛，好啊，係咯。咁啊，好，今日就唔該晒 Peter 啦。咁上嚟講咗一單，即係都影響咗你咁耐嘅降頭事件嚇。咁啊，好啦，希望大家即係小心啲嚇。有時即係好難講，你唔知道咩人會喺你身邊做啲乜嘢，但係有啲可能蛛絲馬跡會睇得到嘅，咁就留意下咁樣啦，係咪有啲嘢？好啦，今晚時間就到呢度啦，咁啊聽晚繼續我哋11點半打後開始，你預答7答8到啦嚇嘅時間嘅恐怖在線啦。好，下次見。OK。好，今晚到呢度，聽晚再見，拜拜。OK，拜。不同嘅空間，卻因為機緣嘅巧合而生關係。眾生在互望，但願不相干。恐怖在線，恐怖電郵。Evan 你好，我係上次講關於大角咀5星酒店靈異事件嘅聽眾嚟嘅。佢今次有單嘢咧，又要交下貨啦。嗱，其實好簡單，不過呢件事都幾恐怖噶。嗱，我有個 friend 咧就好中意玩嗰啲巴士模型嘅，亦都好中意上 Yahoo 嘅拍賣網啦，去買賣啲二手巴士模型嘅。嗱，佢話佢喺8月頭用咗個超平嘅價錢，大概50零蚊咧就買咗個巴士模型。嗱，佢話平時呢架嘢應該要喺街上面買500-600蚊先買到㗎。嗱，佢好開心啦，咁攞翻屋企之後，第一晚就出事啦。其實佢間屋咧就好細嘅啫，佢將你嘅巴士模型咧就放咗有燈照嘅飾櫃入面，咁而個櫃咧就放咗廳嘅當眼位置嘅。佢話嗰晚瞓下要去廁所啦，好啦，去到廁所隱約聽到啲啪啪嘅玻璃聲出現咗，然後佢出去睇一睇啦。嗱，佢話佢隻腳即係踏出半步就竟然見到一啲好恐怖嘅事件啦。嗱，佢本身將個巴士模型咧乜打斜放咗喺個裝飾櫃裡面嘅，但係當佢望到個櫃嘅時候，嗰個模型咧竟然打橫咗咯。最驚嘅係佢話見到巴士模型落車個位置咧，見到個冇頭紅色連身裙類似係女人嘅物體坐喺個巴士模型入面，係咁拍打落車嗰門口，引致個巴士模型啦係咁撞落個玻璃飾櫃嗰度。我個 friend 就好驚，打晒冷震，孖煙通都未換，即刻衝落街啦。咁第二朝早佢先敢約埋我再上翻去睇啦。嗱，其實我都好中意巴士模型噶。嗱，上到佢屋企，發現個巴士啊仲喺個櫃裡面，但係竟然反轉咗啦。我 friend 驚到啊，即刻抌咗去垃圾桶啊！抌完之後1個星期，佢仲不停聽到咧係咁人敲門嘅聲音，亦都病咗2個禮拜啊！但佢都翻響唔到，點解呢個巴士模型會依附咗靈體入面？嗱，講翻我自己單嘢啦，即係講緊大角咀嘅酒店事件啊！嗱，其實幫我解決咗呢件事嘅師傅咧，叫我唔可以再提噶啦。不過咧，我都好想話俾大家知。嗱，我咪講過嘅，應該係水鬼嚟噶嘛。但係水鬼嘅定義會係啲乜嘢咧？係咪一定喺個大海裏邊死咗先叫水鬼咧？其實浸喺浴缸裏邊死嘅，亦都會唔會算係一隻水鬼咧？好啦，我就俾咗呢個 tips 大家啦嚇。好啦，我仲有其他課噶，下次再話你知啦。好，今晚咧有一位嚟自新加坡嘅聽眾朋友上嚟傾偈咧，咁就係 Peter 啦。哇，回應翻呢個恐怖電郵先，其實真係幾驚喎！你無端端屋企嗰個
模型巴士模型裏邊有個女鬼喺度拍槍，唔係嘛？真係模型嚟嘅啫喎！哇！我真係覺得如果呢個畫面咁樣出現嘅説話咧，係真可以拍成電影喎！真係唔好講笑。哇！太恐怖喎！如果你咁樣講法啊，咁啊二手模型係咪因為點解會賴嘢咧？啊，呢個就真係唔係好明啦。不過件事係幾特別嘅，喺個巴士模型裏邊啊，牽涉到一件咁樣嘅怪事。咁啊，仲有頭先佢話即係水鬼啦，其實都啱嘅，因為佢講緊嗰次嗰單大角咀嘅酒店事件啦嚇，咁啊其實好近海嘅，即係佢絕對係沿岸嚟噶啦。咁啊，係咪一定喺海嗰邊飄上嚟呢？又未必喎。佢而家俾咗 tips 就係話浴缸裏邊喎，咁即係會唔會呢一個靈體朋友生前係死喺呢一個酒店嘅浴缸咧？好啦，咁啊留待大家自己去揾啲資料或者去分析下啦。好啦，咁啊聽個電話，呢位叫做 Alex 啊 ，Hello Alex。喂，阿官生你好。你好，仲有我哋今晚嘉賓啊 Peter。係 Peter 你好。你好。好點啊？係有咩分享下咧？咁我上個星期日咧喺下午應該係5點半左右啦，我喺大埔大角咀食完嘢，咁啊百佳買嘢，唔係大埔食完嘢，跟住喺百佳買嘢，咁啊屋企樓下個商場嚟嘅。係。咁咧喺百佳買完嘢行出嚟啦，跟住咁啊個商場2樓嚟嘅。咁行出嚟咧就好黑仔，咁啊見到個就紅色睡袍嘅，唔係紅色睡袍，係粉紅色睡袍。係。粉紅色睡袍嘅女鬼。咪幾多點先？企咗係。當時5點，嗰時頭先講咗係5點半咯。sorry。下晝5點半，你點肯定佢係一個女鬼咧？佢係冇眼白噶嘛。冇眼白。係啊，有眼黑色噶嘛。全黑噶嘛？唔係全黑，咁啊淨係即係我哋嘅眼白嘅部分佢就冇咗嘅，咁啊隻眼好黑嘅。OK，好，你繼續講埋先啦嚇，呢個講埋先。跟住之後咧，就喺個電梯口嗰度，即係喺個扶手電梯落嗰個入口嗰度咧。係。即係落嗰個入口嗰度，跟住咧佢哋伸手出嚟入，咁佢入，咁咧我唔知佢入邊個，因為咧佢哋隻眼係黑啦，我哋睇唔到佢視線係望住邊一個嘅。咁啊睇唔到視線望住邊個，咁後尾就見到個僆仔走埋去喎，即係個僆仔應該係3歲左右嘅，2、3歲左右。咁啊走埋去，跟住我咧我就急腳步咁樣衝咗埋去，拉住個僆仔啊，拉住個僆仔。即係你驚佢有危險係嘛？衝埋去嘅時候佢咪企咗電梯口嗰度啊嘛。係。咁個僆仔衝埋去喎，咁我就衝埋去拉住個僆仔啊！我一拉咗抱住個僆仔，一手攬住個僆仔，跟住咧我隻右手咧又俾個女鬼捉住咗啦。嚇！跟住我隻右手咧之後咧，我隻右手瘀晒嘅之後就，咁佢捉住我之後咧，跟住我就同佢講，喂，你好走開咯喎！跟住佢真係彈開咗，但係我隻右手就算晒，這隻手咪真係瘀黑晒、紫黑晒。5點幾有單咁嘅嘢，會唔會係真係人嚟㗎？唔係人嚟㗎，跟住唔見咗啦嗰隻嘢。嚇！跟住佢阿爸，跟住個仔個阿爸行翻出嚟，即係喺個大伯父出嚟，跟住咧就揾翻個仔啦。咁個仔咧就係咁對住阿爸講：阿姐姐啊，姐姐啊咁樣。跟住阿爸梗係當冇嘢啦，咁啊即係就喂 ，hello。唔俾你講係咪？唔俾講就算啦，真係。係咪要寫埋落去先啊？我唔知啊。嗱，你見咁多世面啦，俾我係咪先啊 ，Peter？ 5點幾喎，咁樣喎，有冇可能㗎？其實大家覺得有冇可能㗎先？嗱，我唔敢話冇啊，件事係。我師傅就講就話，其實嗰啲嘢就幾時都有喺度。係，我絕對同意啊。所以我唔係完全否定呢單嘢㗎。所以就即係其實都信嘅，都信嘅，都信嘅。喂，即係繪形繪聲喎，咁啊捉住你喎，又咁啊捉埋個細路咁樣喎，咁點解商場喎？因為我都見過我師傅喺朝頭早嗰段時間10點零鐘都見到嗰啲嘢捉個細路。好嗱，係嗱喺翻度係嘛？喺翻度，我有相。嗱，好聽翻 Alex 先 ，Alex，hello。係 hello，斷線啊，唔好意思。喂，我驚唔俾講啊呢啲嘢係嘛？會唔會㗎？
唔會啩？我成個禮拜啦，我都冇見過佢嚟揾我搞我喎。OK， 嗱，希望你唔好介意啊。即係我聽到你咁講咧，我真係有懷疑㗎。希望你唔好介意啊，真係。哦，唔係啊，上個禮拜其實喺我 Facebook 度都有即係都講過㗎啦。不過我唔得閒處理啲相交俾你哋啫嘛。好啊，你而家有相㗎？係啊。好，睇下睇先。我有相㗎，好多朋友都知道㗎，好多人都睇過我隻手㗎，其實。哦，就係嗰啲乳黑嗰啲啊？係啊，後尾眼依張係即係翻到屋企就即刻影嘅，跟住夜啲咧後尾仲黑啲嘅隻手。咁痛唔痛㗎？唔痛㗎。OK， 嗱，唔痛又似啲樣喎。我又覺得係真係佢哋覺得，所以咩俾鬼搞嗰啲，俾鬼係啊，佢捉住我嘅時候咧，我隻手腕係轉唔到咯，喐唔到咯。好啦，你而家講緊商場係咪先？人流好多㗎，照計啱啱5點幾啫，係咪？嗰個係屯門寶交叉商場。咩屯門？寶交叉係啊，屯門寶交叉村嘅商場。唔係你頭先講大角咀嘅？唔係啊，屯門啊。冇話大角咀啊？我聽過大角咀喎。冇啊，冇講過大角咀，我住屯門㗎。哦，咁唔知點講聽過大角咀呢三個字就 OK。屯門。係啊，住屯門㗎。咩商場啊？你講先。寶。喂。係。寶交叉村啊，屯門嘅2個字嘅。好啦，我唔識啦。咁嗰度係咪多人行㗎？以前有間猛鬼大屋嘅。多唔多人行嘅？唔多。唔多人嘅。係啊。好啦，就算以前有條村後面條村山上面有間好出名嘅香港10大鬼屋之一嘅。哦。寶田嘛係嘛？嚇！你咁叻嘅？有幾叻啫？會聽咗10幾20年啦，個寶田間鬼屋。唉，好啦，我想問你而家講嘅5點幾鐘喺晏晝時間，咁一定有 CCTV 影到㗎，係咪啊？會唔會啊？係，喂，聽唔聽到啊，大佬？喂，點啊？好啦，休息陣先，即係咩料啊？咁樣，唔係，我想問個有冇 CCTV 啊？或者個保安，即係見到嗰個畫面啊，件事係點樣啊？好啦，不如你講下，你都見到啊？你嗰啲 case 都會見到咁樣㗎？我其實朝頭早，我師傅就話我嚟唔會話俾你聽，因為我真係要處理呢單嘢，就我唔會話俾你聽。如果我話俾你聽咧，嗰啲人就會走咗先嘅，嗰啲嘢會走咗先嘅。咁佢嚟到之後咧，佢話見冇嘢做，我又未嚟，咁佢咪行下，佢又見到個細路仔有嗰啲嘢去捉佢。我師傅就話出手去捉咗佢。佢話佢一樣嘢就係最唔中意就係傷害到細路。細路仔同埋一啲年紀大啊，有缺陷啊，佢哋係專係揾呢啲埋手嘅。因為係咪容易埋到手咧？呢啲嚇，因為通常呢啲細路仔個年紀大，年紀大嘅人咧，佢就係運氣會低咗，弱啲，同埋有啲傷殘啊嗰啲咧，都係運氣會低。你又講得回應到我哋上次講嘅嘢喎，即係我哋上次有人講過啦嚇，就話可能係啲譬如傷殘啦，或者可能係頭先你所講啦，譬如老人家之類嘅情況啦，佢哋容易俾鬼搞嘅，有機會。譬如啲傷殘嗰啲，可能嗰啲叫冤親債主啊，係啦，有人咁樣提過嘅咁樣，有人咁講。佢都成日佢同我講，佢話你買六合彩，你唔好叫佢哋買啊。真係一定唔中，咁又冇咁講嚇，係咪先？即係可能有咁嘅情況會出現啦，咁樣。大多數好啦，嗱，我睇一睇頭先嗰單嘢點樣先嚇，又大角咀有屯門，我要搞清楚先啊。因為嗱，人人都聽到大角咀，我好肯定我係聽到大角咀呢3個字嘅，因為我聽到大角咀，因為我都住喺個附近嘅。咁突然間我叮起，咦？佢講咩商場咧？咁樣咁就突然間又轉屯門，咁奇怪。好啦，唔理佢住啦。好啦，咁講翻你單嘢，你單嘢到而家係點樣處理㗎？你單降頭事件清晒啦，已經係因為咁多人整我，已經係4犯人整我，死咗3個啦。4犯人整你，佢哋自己受翻晒，有3個死咗，有3個死咗。點樣死咧？係佢係真係瞓覺，第二朝早就走咗啦。瞓喺度，突然間猝死嗰啲啊？係啊，但係佢話我問佢，瞓覺死好平常嘅啫。佢話唔係啊，坐喺度㗎，打緊坐㗎。
即係鬥緊法。哦，咁嗰幾個都係和尚嘛？你頭先話係嘛？唔係，又唔係啦。唔係，嗰個和尚反而仲未。咁係咩人嚟啊？普通人嚟嘅。普通嘅，亦都係新加坡人嚟嘅。係同埋有一個係馬來西亞嘅。哦。咁我哋全部都係一樣咁樣死。全部都係一樣死。哇，咁樣。另外有一個，仲有一個咧，係而家仲有一個咧。嗰個係等緊咯。仲有一個死咧，係點樣咧？係就係佢去澳洲。係。做手術。佢睇住，我問翻我師傅啦。我師傅話佢睇住。嗰個咩啊？黑無常、白無常。係。過嚟揾佢，帶佢走。帶佢走，佢驚。即係歐雲使者咁樣。佢驚，佢走咗。走咗唔夠1個月，佢回魂嚟我屋企。咁講做咩事？我間屋突然之間有一隻，好似手掌一半啦，嘅草蜢。今日捉咗佢，攞個袋包住佢，諗住第二日俾人睇。第二朝早冇人掂過，唔見咗。咁代表住啲咩啊？同埋隔離有人同佢講：我翻咗嚟啦。我嗰時我都唔知咩事。今日問翻我師傅，我師傅話佢就係變咗隻草蜢翻嚟。咁但係點解又會唔見咗咧？我都唔知。呢個就係一個謎咯。哇！咁古怪嘅，即係喺你身上邊，即係一個謎。呢一單嘢咁樣嚇。即係我嗰時我話：點解會咁咧？佢話：你照計翻，佢琴日就係頭7嘅咧。真係第7日啦。佢要翻嚟揾你。即係佢死咗都要翻嚟揾你。係啦。佢仲想害你咁樣。即係睇我又係點樣咯。咁即係可能現咗啲嘢出嚟話俾我聽。但係話俾我聽都好啊，我都唔係好清楚咯。反而我老婆佢話唔好提啦，唔好提啦。明知係嗰啲嘢唔好提啊。咁啊，前後即係有幾年時間係嘛？3年。之後識到我師傅就開始跟住解，同埋佢教我法科嘅嘢。你而家都開始識啲法科嘢啦，開始自保係嘛？通常都係嘅，即係可能係遇到鬼多啊，或者係成日都要揾師傅幫手嗰啲。不如我自己學咗佢啦咁樣。為咗係咁樣，有啲人係。有啲都冇學嘅，學極都唔識嘅。即係睇下有冇乜慧根啦，或者嗰樣嘢。佢因為佢而家叫你係自保咯，但係通常都佢係好少咯。因為佢話你個心已經係呢3年嚇到已經冇晒膽，好弱啦。即係死過翻生啦！你而家講緊成單嘢咁樣係嘛？差唔多啦咁點啊？以後會唔會都好擔心又會俾人落降啊？所以即係有啲人再喺你屋企除鞋捽腳嗰啲，會好小心噶咯喎。會真係會嘅。留意人哋嘅小動作多咗，同埋好小心去識人。呢個係嘅，小心啊！好啦，嗱，今日有啲朋友就話要消化下，咁啊啱晒啦。咁所以咧，如果唔係搞個重溫嘅制度嚟做咩啊？就係你聽幾次咁啊，要啱啱先？你聽一次明晒説話，咁唔使重溫啦，啱唔啱啊？所以就係大家如果想聽翻今晚Peter 所講嘅嘢，你重溫3次你係清楚噶啦。好，聽下電話先，有陳小姐，喂 ，hello。喂 ，hello，Emma。你好啊，仲有 Peter 嘉賓啊。你好。你好。好。第一次打電話嚟。好啊，你喺邊度打嚟啊？大角咀定屯門？梗係唔係啦，深水埗。咩話？深水埗。你肯定講深水埗啊嘛？係嘛？係。OK。我睇緊你嗰個，睇緊你嗰個啦。頭先嗰個大角咀門邊講屯門。好啦，點咧？深水埗發生咩事咧？唔係深水埗都有，但係咧我最近咧前3年咧就喺上環度住嘅。係。咁咧試過咧有一日咧我就晏晝又係5點幾，你頭先啱啱先講5點幾冇理由會見到噶嘛？係咪？唔係冇理由，而係咁誇張地喺商場捉住個女人，係咪捉住個小朋友嗰啲？誇張咗，唔係佢商場係誇張咗。咁我就係本身喺我男朋友屋企度住嘅。係。咁已經揾咗師傅上去，一個食物中嘅師傅上去睇風水㗎啦。係。因為本身佢張床都係橫梁扎頂嘅。嗯哼。
係啦，本身同埋我個人咧係陰人嚟嘅。哦，OK。係啊，由好細個，由小學3年班開始就已經由一個感應到直至實體啊。嗯。所以今次最近呢單咧係實質體見嘅。好。就係話我嗰日咧5點零鐘到啦，起身啦，出街啦。哦。咁洗完面換到晒衫，準備出街，跟住見到我哋嗰邊咧有2間房嘅。哦。咁係一間房有床，一間房係冇床嘅。咁咧啱好咧，我有屋企係隻白威狗。係。咁咧我起身啦，見到咁響住出門口嘅時候咧，就望一望嗰間房，因為嗰間房我擠嘢我嚟整下化妝品有啲嘢嘅。咁點知又要餵埋隻狗食嘢啦？咁隻狗食緊嘢嘅時候咧，我就見到有個朋友仔伯伯嚟嘅，飄過，得半身嘅啫，係上身明顯睇到係黃色衫，戴住嗰啲咧神探帽啊，飄過啊，啱啱係由睇到佢背脊嗰度飄出窗外面，由門口飄出窗外面，可能係飄咗大橛，啱啱我先瞓醒，就啱啱喺個飄出窗大橛嗰時咧就。係咁飄住，睇住好實體咁樣咧，睇到佢着住黃色中國衫。係啊，呢個係5點幾個時間。嗱，呢個我又反而覺得我又冇咁大質疑喎，係咪先？咁你飄過下，咁呢靈體係咪先？再加上佢係陰人，成日都見㗎啦，係嘛？冇乜問題。但係你話喺商場捉住個小朋友嗰啲咧，就〜係咧，好啦，繼續。自己我哋除咗阻唔阻你先？我講埋咧。係嗱，我自己最記得有2個嘅，其實有2單 case 嘅，一單咧就係回魂嘢嘅。係。就係咧我男朋友佢個爸爸過咗身，跟住我哋佢諗住佢頭7，即係人哋話7日之後過身㗎嘛，計咗2點鐘，咁我哋就嗰日7日。就幫佢擺好晒嘢啦。咁佢個仔就特登掩埋，叫我哋瞓覺。佢2點鐘到就會翻嚟噶啦。咁跟住之後咧，喺佢個仔咧就特登掩埋道門。想睇。係啦，我都想睇有冇究竟事實有冇啲咁嘅事咧？咁因為我哋又咁啊。跟住我終於頂唔住，我瞓咗覺先啦。跟住佢個仔係咁睇，咁你睇住，但係冇得睇喎。係因為當佢嗰個時間夠鐘嘅時候咧，道門慢慢自動掩埋。唔俾睇。係啊，唔俾睇。跟住等到我3點幾啊，得3點幾，我3點幾起咗身，跟住我係感受到佢要走嘅時候，係啱啱好喺我哋間房個窗口飄過去。但係我係見得好清楚，嗰2個咧唔係真係依家嘅時代嘅，即係應該係以前人哋話牛頭馬面大主啊。我哋係見到佢着住西裝，一個男一個女，夾住佢爸爸大隻手嘅。有個西裝男女就夾住佢爸爸嘅咁樣嘅。係啊，類似即係人哋話牛頭馬面夾住帶翻嚟屋企噶嘛。係啦，我哋就見到咧。係一對男女，一隻男一隻女，着住黑色西裝，全身黑色西裝，帶咗佢由個窗口飛出去。咁可以換衫嘅，都唔一定係咪先？唔一定嗰件衫啩，你俾人換下衫都得嘅。我新潮咗咯，係咯。係啊，呢個就係最記得㗎啦嚇，呢個。跟住另外一個咧，就我入咗住咗一間空宅。喺邊度啊？喺深水埗。深水埗泥乜村咁樣。係。咁咧，我嗰陣時住4樓嘅，咁啱啱前面有好大棵樹喺嗰度個窗口嘅，遮晒住，即係唔會太陽入嘅。又係呢啲撞鬼屋咯，咁樣好明顯㗎啦。係啊。唔係㗎，因為佢嗰間屋咧就啱啱就話政府就話阿婆婆過咗身，喺醫院過身嘅，就唔關事嘅。間屋係啦，唔關事嘅，好乾淨嘅，冇嘢嘅咁啊，隔離喎。咁點知咧？我入到去住咧，係感覺到個婆婆
我因為好趕時間搬嚟，咁啊臨時揀咗依間屋要咗先啦，咁住咗去，咁跟住住落咗之後咧，個婆婆咧，我又養咗隻北京狗啊嘛，我隻北京狗成日都企住喺個梳化，夜晚咧成日都企住喺個梳化前邊咧，望住埲牆，其實我係感受到嘅，感受到個婆婆企咗喺個梳化頂，佢話我喺度，依家我喺度，我依家要你走，唔俾你住。跟住我心裏面同佢講，我話你有你住，我有我住啦，大家唔好煩到大家啦咁樣。我又唔會話點樣做嘅。咁點算呢？咁後尾都唔得。至於我發佢喺間屋裏面咧，啱啱我嗰輪裝修間屋咧，上一個架咧，我唔知啦，我唔小心踩到個台角，台角跣咗落地下。成下半身癱瘓係啊！到而家唔係嘛？依家做咗物理治療，一路做物理治療，但係傷咗大陣，踎低唔可以起身，依家永遠都踎低唔可以起身。都傷喎，咁樣真係。係啊，因為咁既然個婆婆即係咁大嘅影響力要我走嘅話咧，我就決定咗走啦。調屋咯，調屋係啦，調屋，即刻轉屋咯。咁好在咧，3個月，好快3個月就俾咗第二間屋啦。即係其實婆婆都係背後幫你嗱，我想你走啊嚇，我幫你搬遷啦，你快啲走啦咁樣，可能係咁樣。因為佢每一晚都企喺個梳化嗰度咧，變咗咧，我隻狗又望住佢啦，我又知道佢喺嗰度咧。咩樣啊？咩樣啊？呢個婆婆？一個婆婆啊？點樣係咪好兇惡啊？嗰啲咁樣㗎？你感覺上？成個型。一個外形啫，咁樣係啦，一個外形一個婆婆樣咁樣咯，係好朦嘅，好朦咁樣咯。不過其實咧，你話雖然咧，即係佢唔係屋企走啦，但係咁樣係咪叫兇宅啦？嗱，呢個係有啲灰色地帶位嘅。係咯，我就係想問下呢個算唔算係兇宅？你有啲政府好中意話，其實照計就唔算嘅，因為佢唔係間屋企走，佢喺醫院噶嘛，係咪先？係啊，係咯，就照計唔係嘅，就所以佢唔會係計一個事故單位嘅，係唔會嘅，即係除非佢喺屋企裏邊喺嗰度跌親，跟住就再送入醫院就昏迷啦嗰啲嗱，咁呢個咧仲有得講下，係啦，係咪都唔算係嘛？所以嗱呢啲好難講，即係如果你話佢冇即係喺醫院走嘅，完全喺醫院走同屋企冇關嘅喎，照計就係嘛嗰單嘢。但係點解個阿婆仲會翻嚟屋企呢度咧？咁呢個又另一單嘢啦，另一回事啦。佢係嘛？佢掛住間屋，佢翻嚟㗎咋咁樣，所以唔係等於兇宅㗎，唔一樣啊，係嘛？但係點解要霸住間屋啦？搞到我半身不遂。唉，咁人就係咁㗎啦。即係如果個咁睇得開，可以放低啲嘢嘅説話，就唔會咁多厲鬼纏身啦，係咪？咁啊係。好啦，多謝你電話先啦。得客氣啦，多謝晒你啊！OK， 唔該晒，深水埗嘅代表，好，拜拜。好啦，嗱咁啊，差唔多完成喺我哋今晚嘅免費部分，不過未完啊，睇多少少嘢。我咪頭先話咧有張相嘅，咁就阿 Frankie 師傅咧，就佢而家喺國內做緊嘢嘅，咁但係咧佢日前咧收到佢一啲朋友咧喺泰國寄咗即係 WeChat 咗張相俾佢，咁即刻俾我睇喎。好啦，究竟係咩嚟嘅咧？聽聽 Frankie 所講嘅。等我解釋下先。好，電話旁邊有阿 Frankie 師傅。喂，你好啊 Evan 大師。係啦，喂，恭喜你啦！嗱，阿奇異咧，基本上就唔能夠上大陸㗎，但係即係我意思唔能夠上大陸嘅戲院啊。但係你哋啱啱咧就搞咗個喺國內嘅分享會，都幾成功喎嚇。托賴啦，都幾好嘅，因為其實國內好多人支持呢啲好實錄式嘅嘢啦，咁好有趣啊！睇完之後咧，一中段咪有啲恐，即係有啲師傅念經嗰啲位咧，佢哋好疑惑就係話：喂，呢啲係咪真嘅嘢啊？成啊！咁就即係都會嗱，有一啲係阿 Evan 嘅支持者啦，都有啦。我有睇過，有聽過呢啲咁樣，咁但係都總括嚟講幾好口碑嘅，即係大家睇完內話都唔假啦，起碼呢件事。好啊。咁希望下次我有機會啊，跟你上呢個國內再同國內嘅朋友見下面咁啦嚇。咁啊要睇你喎呢個。OK。好啦，喂，嗱，今日有單嘢就係你啱啱2日前咧就發咗張相俾我。哇，咩料咧嚇呢個？
好歇斯底里係嘛？好歇斯底里喎。係啊，因為其實嗱發俾我嗰個咧就唔係師傅嚟嘅。就係我諗呢家都好多好多人會揾呢一啲降頭師啊、成啊，都會走上去清邁。咁而呢一張相咧，正係清邁嘅人發俾我嘅，就即係話啦，佢哋話係師傅徒弟，其實我又揭穿咗啲嘢，即係覺得其實件事唔係嘅。件事就係佢哋會聯同一啲醫院成去做呢件事。咁你要啦。係啊，即係你俾咗相你睇先，你要啲乜嘢咩屍油啊、成啊 ，OK 我哋做，但係其實未必係個師傅做嘅，佢做完之後就可能借邊一個師傅，你影張相幫我開下光、念下經啦，咁啊跟住攞去賣啦、發貨啦咁樣，咁因為我自己即係咁多年啦，咁有一啲行家就喂你幫我去散發去俾邊個行家啦咁樣，所以即係睇完之後我自己覺得嗱又係。我發俾好似係中午飯時間定係晚飯時間？哇！真係大佬。咁我一睇嘅時候又係哇！即係嗱，可能大家聽到屍油嘅時候，即係都未必會覺得恐怖，但係呢件事係講緊大人個細路仔。喂，我想問，係咪一定係堅嘅先？哇！呢個問題之後就斷咗啦。哎呀，收費時段先知啦，真係。我想問下 Peter。嗱，你都接觸到泰國嘢㗎？有啊！你頭先咁樣見到呢個咁樣嘅 BB 啦，即係睇落好係㗎啦。你覺得係堅定流㗎？即係呢啲嘢唔可以話佢真，亦都唔可以話係假，但係真係會係有。係有呢啲嘢，一定係有啦。我都見過一個真係乾嘅。乾嗰啲我哋見過啦，碌角啦，成個咁大個到。係啊！個師傅話要。即係本應咁大個，佢要整到佢咁細個，炸到佢縮晒水為止咁樣。係啊，但係我話你唔好俾我睇。哇！真係太恐怖啦！究竟大家想唔想知？究竟頭先呢張相係堅定流定係點樣咧？係咩嚟嘅咧？呢件事嘅來龍去脈係乜嘢咧？一陣間翻嚟之後咧，去到收費時段啦 ，Frankie 會再講翻多少少俾我哋知，同埋佢頭先都略好似講咗一啲嘢咧，就係話。究竟係咩情況之下，嗰啲師傅所做出嚟，先至可以達到個效果咧？咁樣即係我哋唔好撇除佢係堅定流先啦，我當佢係真先咁先算啦。咁但係個師傅嘅法力係會有咩唔同嘅咧？即係製造呢啲嘢嘅時候，有啲人真係我唔怕邪嘢噶嘛，係咪先？佢哋專帶呢啲嘢噶嘛。咁究竟係點樣分堅同唔堅咧？個法力上邊嘅嘢啦嚇。好，收費時段咧就會聽得到噶啦。如果你都想即時加入我哋收費行列嘅説話咧，又唔知點做啦。我哋有一個電話熱線可以俾你即刻打電話嚟，咁我哋同事會聯絡翻你，就係9884499，你可以即刻打翻呢個電話嚟啦。我哋會同時同你聯絡，好嘛？好，翻嚟之後收費時段再聽下 Frankie 講埋下半部分。潘紹聰，恐怖在線。